大家好，又係我 Ivan。大家好，又係我 Ivan。而家喺呢個海洋公園站 B 出口，直去就係海洋公園啦。我今日會同大家行下呢個海洋公園救援徑，上去睇一睇風景。呢條路短啊，又唔辛苦，但係風景好靚嘅。睇唔睇到個乜圖咧？咁我哋今日行完救援徑，應該會上埋前山頂嗰個南朗山。咁啊，南朗山咧，我上網睇咧，救援徑嗰度咧就有條灰路上去南朗山頂。不過應該就唔係一條灰路上去，因為灰路嗰邊咧就喺網上睇下都比較斜，有啲塌攀爬嘅。咁啊，挨年近晚啊，就唔好玩啲高危動作啦。咁啊，今日係12月29號啊，2025年啦。咁啊，就快又新一年啦。咁啊，呢段片咧應該就今年最後一段嘅行山片啦，咁啊26年再拍過俾大家睇。咁啊，而家望住先，等埋個 friend， 我哋去完呢個救援徑，然後沿路落翻嚟，跟住經馬路去南朗山道，上接駁班上去南朗山山頂。今日應該行兩個點啦。好，轉頭出發，再影 Ocean Park， 臨上山前。喺度影下相打下卡先，都好多年冇嚟喎。睇下而家咩環境先，行到影相都唔得嘅，同埋一定要買飛，可能要買埋飛先入到去。咁可能得個外圍影下啫。不過唔緊要啦，我哋見到前面有個纜車，我哋跟家行嗰個救援徑，眼望就係南朗山。睇下入唔入得去影相先。入唔到影相就冇辦法啦。如果入唔到去咧，我哋轉頭就會沿住扶手電梯行落去。呢好似真係要檢查安檢喎。如果安檢就算啦。哦，都係忍唔住，做埋個安檢入咗嚟影張相先。我 friend 話離開啊，梗係入嚟影相啦。咁啊，好啦好啦。咁我哋都去排下隊影下相先，影完相先上山。好，四周圍拍下有咩睇先。鱷魚啊，睇埋呢個鱷魚我哋就出發啦。呢個究竟乜東東嚟啊？真係有鱷魚嘅咩？有冇鱷魚喺度啊？睇下先啊，有鱷魚咩？冇喎，都冇鱷魚，見唔到鱷魚喎。入面有咩？望下先。哇！呢度喺度啊，係咪？唔係瞓低喎。都揾唔到鱷魚啊！蝦仁啊？蝦鬼啊？冇啊！上喎，我喺黃竹坑街市後邊嗰度上。我哋轉頭都喺嗰邊上翻去。你都喺黃竹坑街市度上。我見喺黃竹坑站上南朗山。我哋而家唔好講咁多，我哋先落咗電梯，去咗呢個救援徑先，落電梯先。
我哋喺嗰邊過嚟。呢度就話係啊，呢條斜路上啫，隔離就係呢個香港警察學院啊。沿住呢條斜路上去，出發。我好多年冇嚟過啦，即係海洋公園都有幾年冇嚟過。好難㗎。哇！行咗一陣，我生日證一戇鳩鳩嚟，老婆又唔係。行咗一陣又見到有個纜車停咗喺度。買埋老婆張飛。哇！熱啊！行下即刻要除衫啊！哇！12月啦，係朝頭早一早一晚涼嘅而家。好啦，我哋一路行住，就沿住纜車底行㗎啦，應該。好啦，我哋喺個纜車底，有條樓梯上去啦，就喺度纜車底，一條小天梯啊，慢慢行上去啊，一條小天梯啊，我身後或者頭殼頂全部都係纜車啦，唔知實睇唔睇到上面，上到頂應該仲靚。好，我哋行呢條小天梯先。哇！出太陽就鬼咁熱啦！呢條9曲13彎嘅樓梯啊，繼續上啦！上邊就靚㗎啦。好，回頭一望，已經喺個纜車底啦。好，繼續沿住呢個9曲13彎嘅樓梯上先。行多一陣應該就到啦，越嚟越開揚啦！哦，越嚟越開揚啊！再高啲，再開揚啲，深水灣一帶啊！好，繼續上。其實上咗幾分鐘嘅，再上去再靚啲。行咗一陣間咧，就到呢個電塔啦。頭先行得快得齊，冇留意我哋上嚟嘅時候，應該有個右手邊有條小徑去海洋公園嗰個海馬標誌。不過算啦，我哋冇航拍機咧。去到個海馬標誌都影唔到，影得唔靚，因為喺度影張相都好喎。哇！上到呢度真係開揚啊！其實都係行咗20分鐘到啫，幾靚個景，又唔辛苦，又有靚景睇，又係咁同啲遊客係咁打招呼，我哋不停係咁打招呼 ，hello hello 啊！係咁 hello 啊 hello 啊！啲人係咁同我哋 hello 啊！好，行埋上去先，差唔多到個盡頭啊！因為呢度咧，其實有條路就上南港山嘅，不過嗰條路就比較崎嶇啲。今日都係冇玩嗰啲路啊！我哋今日都係遊下，行下，望下靚景算啦。好。哇！幾鬼靚啊個景！嗰度又未山莊啊！哇！舒服啊！咦？呢度有個閘口開咗，應該都入得嘅。開咗個閘口應該入得啦嚇，冇警告牌。唔係喺前面有啊？咦有喎，係喎。夠咯喎！咦唔入得㗎呢度，不得進入㗎喎。點解又開咗門嘅？我知啊，梗有人維修緊啦，佢等我哋咁咯。呢我哋上去行多2段路，行多陣先咯。唔得就掉頭走啊！望下睇唔睇，行到先。道門唔係我開㗎，自己打開咗㗎。好，見到工作人員咪最多走咯。好啦，行來行去睇嚟都冇乜特別啦。我哋屈多個圈就走人，沿路落返去上南朗山。呢度冇嘢睇咯，前面應該就真係唔俾入㗎啦。
呢度有翻兩條路，呢條路原路落翻去，不過上去兜多個圈先，望一望上面咩料先。如果上面都唔俾行就走啦。咁啊，救援徑就行完噶啦。咁啊，其實呢度又短程，又有風景睇，都唔差嘅。行埋上去睇下咩環境先，跟住我哋就沿路落去，去返南朗山。網上寫咧，應該上面有條灰路嘅，我都想睇一睇嗰條灰路咩料。啊，就呢個得呢個位上啊，啲人應該望望先嚇，我冇路咯，係啊，冇路啊，好落翻去，沿路落翻去。好，臨落去之前有個分岔路口，我想上去睇一睇嗰條灰路，究竟係咩路況？我一齊上去睇下嗰條灰路究竟咩路線先。喺呢個路牌上去。喺度氹出嚟喎。唔係，上一上睇嗰條灰路先，人哋點樣過嗰個南朗山？啊，係啊，見到呢個桶啊！我上網啲人話呢個桶嘅隔離有條路爬上去，就係呢個位啦，就是呢個位啦。不過今日唔爬啦，就係呢個海洋公園呢個救援箱應該係。啊！啲人就話咧，就沿住呢條鐵柱爬上去，不過呢條路都要攀爬。算啦，我哋今日唔玩呢度啦。好啦，我哋沿路撤退啦，過南朗山啦。今日輕鬆加油路先，繼續輕輕鬆鬆，望多次靚景啦。啊！好啦，沿路上，沿路落，沿翻斜路落去。我哋跟住行呢個黃竹坑嗰個警察學院隔離有條路，接駁翻去呢個南朗山道。好，落去啦，打橫轉入去。好啦，行翻落嚟海洋公園站，跟住我哋沿左手邊馬路殺翻去黃竹坑站。我嚟海洋公園啊，咪喺呢個巴士站嘅出邊嗰個落車行嚟咯。係嘛？呢個巴士站嘅出邊。南朗山，跟住睇住個牌行。呢個個靚商場㗎。哦，原來喺呢個黃竹坑站係咯。呢個個靚商場㗎，呢個商場係似聯邦啲咁㗎。係啊，好。如果唔想行路，可以喺海洋公園站搭多一個站過嚟黃竹坑站。我哋又選擇行路，得唔得？哦，而家行緊呢條馬路，原來叫做警校道。呢度都係警察學院啦。好，沿住警校道去前面就接駁翻去南朗山道，行前少少就接駁翻南朗山道啦。跟住就上南朗山。過對面啊！好，過喺對面先。呢間叫做新加坡國際學校啊，香港分校啊。前面個你睇下先啊，新加坡。前面呢度有個分岔路，我哋轉左，駁翻上南朗山路。咁啊，好快到南朗山嘅入口啦。南朗山道，繼續上。好啦，一直沿住條馬路上啦。我哋喺新口嘅馬路過嚟啦，就睇到啦。其實眼望前方嗰個就係南朗山嘅。
準備上山。哇！好啊有咁高落，係咁線落去最低啊！玉桂山咯，對面就係玉桂山係啊，啦。我知啊，線落去嗰個最低位啊。係啊，慢慢瀡落去啊。呢條就香港仔啊。行到差唔多接近登山位啦，就見到啲咁開揚嘅景啦。眼前方玉桂山，下低就係香港仔。我哋身後前面過少少有個登山位嘅，就上去南朗山啊。搭過下眼。好近嘅上下頂，但係挺咗上去啊！嗰度就遠啲係啊。好，見到登山路路口啊！而家行點4.6 K， 啱啱救援徑落嚟嘅時候2 K， 即係行咗2 K 幾。呢度上咗呢條馬路。好，上去啦！玉桂山，唔係南朗山啊， 3:50上到。就係呢條路上。行咗幾步路，都唔夠30秒，已經上到第一個頂啦。應該沿住艇嘅隔離，係咪嗰條石屎咯？係啊。樓梯再上係啊。呢個艇呢個艇再上面嗰個艇啊。係喎，上高少少就望到海洋公園嗰啲咩過山車啊，喺晒嗰邊啊，係咯。嗱，嗰邊嗰度全部係啊。繼續上啊！哇，好晒！我哋又沿咗條路上啊！哇，估唔到而家咁晒啊！哦，哇，呢度都幾舒服，行一陣樓梯啊！後面就海洋公園，好快到頂。行咗一陣，又見到另外第二個艇啦。哇！睇翻身後，幾靚。哦，海洋公園一帶啊，全部都係海洋公園一帶，啲機動遊戲。啊，上埋個頂，跟住就上另外嗰個平台，上到平台就差唔多攻頂啦。哦，呢個艇有名堂喎，南朗亭啊！哦，欣賞下啲風景先。我休息下先。哦，搭完樓梯啊，到另外一個平台啊。哦，眼見就係、應該身後嗰個就係南朗山山頂啊，喺後面。哦，喺度影到360轉哇！哦，呢度到啊，呢個平台就係咁啊。我哋再上埋去南朗山。平台啦，再行啊！臨上頂之前，輝過又平台啦。係咯，再開始接翻啲山徑，然後又接翻條石屎樓梯又上去啦。到頂啦，就到啦！哇，成個山頭都係花，幾靚！我呢個有個大石堆。哇！兩旁全部都係呢啲花嚟嘅，好靚啊！好，繼續去啦，我哋就到啦，就到頂啦。係咯。哇！有個站落嚟嗰度啦。直升機坪啊！哇！呢度好靚喎！我轉頭上埋個頂，你喺度等我，你唔上頂就你上過就啊！你喺度影完，哇！你自己上去，我喺度唞一陣先影。哇！望下先。哇！對高支棒先。哇！好靚喺度。哇！呢邊係咩環境啊？哦，遠望3支香啊！哦，下低就海洋公園。
好，我上埋個頂，爭呢條樓梯上去。好，到頂南朗山最高處就喺後面。哦，再揾下有冇嗰條標高柱先。哇！喺上面兜個圈先，鐵絲網。睇下有冇標高柱先啊！呢度就南朗山，影張相先。好，我喺呢個位置路上嚟嘅，咁我逆時針兜個圈，睇下咩狀況先。哦，我見咧呢度有條路係扮翻落去救援徑嘅，睇下邊度先啊！點解冇標高柱嘅喂？哎呀！睇下呢度咩環境先？呢度應該係最高點啦。哦，係冇標高柱嘅。哦，就係呢條路，呢度有絲帶，呢條絲帶就可以落翻去救援徑，即係海洋公園纜車站救援徑啊！哦，就係呢度爆上嚟嘅。咁啊，兜到去，哦，標高柱喺度，原來有標高柱嘅。啊，標標284米，南朗山。仲有少量芒草啊！好啦，標高柱頭先有呢個位出嚟，咁啊繼續兜翻個圈，落翻去頭先上嚟嗰位先。哇！呢度聽到啲人玩嗰啲過山車 V 哇鬼叫啊！哇，兜咗個圈啊！頭先我哋就呢度上嚟。咁啊，沿住呢條路過咗去嘅，咁啊屈咗個圈，跟住喺翻呢度落翻嚟。好，行山啦，落山啦！而家玩咗幾 K 先，由海洋公園站啱啱起步計嚟到呢度啱啱6 K， 接近2個鐘啊！即係當然係連休息連影相啊！好啦。落翻山揾個 friend，我個 friend 喺個直升機坪等我，因為佢上過嚟，佢唔上嚟啦。好，離開啦，又係沿路上，沿路落，而家都係3點半嘅，咁啊輕鬆郊遊啦。呢個2025年嘅圓滿結束啦。行山隊啊，咁啊期待2026年啦，再嚟過。哇！喺度望個艇咁近嘅，真幾鬼靚喎！呢條路咁整得。喺度望個艇咁近。我諗呢度睇日落都好靚。有一次嚟都唔錯。呢個平台位又係睇日落最佳位啦，望住個太陽。哦，好殘啊！好啦，真係落山啦，過咗呢個平台。好啦，而家行到7.3 K， 唔覺行翻去第一個艇啦。咁即係仲有幾廿米就過翻山腳。行咗2個鐘，42分鐘啊，7.3 K。咁啊，今日段片就拍到呢度完啦，再見呢個2025啦，2026年大家再見過，拜拜。